節痛得唔得嘅啫？可以，你問所有痛症都得，尤其是咧，我哋上咗年紀咧，個膝頭哥咧咪凍凍地，但係都會痛同埋硬嘅。朝頭早瞓醒，個膝頭哥會僵硬噶嘛，同埋凍噶嘛。貼咗落去咧，佢嗰個暖咧，你個膝頭哥咧就會喐得好好噶啦嗰日。阿梁仔，你關注呢個7476嘅，佢要買佢要佢呢個姐姐咧，佢係香港嘅，佢唔識得買嚇。好嘅。你講乜嘢啊？你嗱，阿姐姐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呢個姐姐真係講嘢啊！呢個佢發唔到信息俾佢㗎，呢個7476佢發唔到信息。我回關咗佢。所有痛症都得㗎。哦，咁樣啊，唔該晒咁啊！我因為個手啊，即係可能我哋啲做得嘢辛苦啊，嗰個手可能網球爪啊。咁我唔知道咩叫網球爪啊？網球爪我哋係手踭痛嘅，咁你出力嗰陣時咧，會冤嘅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加埋呢一罐嘢佢啊，你加埋呢一罐嘢食。呢個應該得。佢話6-7日咧，佢就會有效果噶啦。呢罐係咩嚟㗎？呢個叫做安糖軟骨維 D 鈣，佢補充嘅係我哋嘅安糖，唔係鈣補充鈣係安糖嚇。但係咧，我哋而家唔想住，因為我星期一我會開車過去呢間廠咧，佢外國佢有間廠嘅，自己呢個老細，我哋大陸佢有一間廠嘅，佢好出名嘅，佢涵蓋晒好多嘅藥房噶啦。咁佢咧，如果我過去，我希望佢仲有啲贈品送俾我哋，所以你可唔可以等多幾日先買？可以啊，即係話我係如果係得嘅嗰啲貼嗰啲得嘅，我諗住買啲貼住先，因為我你買個貼嗰個申請唔到住，你等等我先。阿梁仔，你問下直播間有幾多個人要呢個有冇人要呢個石墨烯？呢個石墨烯嘅，因為要申請。要申請下。好嘅，一陣間落咗播回覆你啊。阿梁仔，你叫我表妹幫我睇睇呢個，我回關咗2個人嘅，啱先回啫。有個7幾開頭嘅香港嘅，同埋有個叫華娟嘅，應該係香港嘅。你叫佢記低個名，等下咧會私聊佢我。小袁姐姐啊，係顏色，你可唔可以等下先出聲啊？我睇下有幾多個人要個石墨烯先，好唔好？好。嗱，咁我哋嘅石墨烯咧就咁樣下，我叫123啦喎。連下呢個叫小雲嘅，我叫123，我上噶啦喎。你睇下可唔可以申請30份喎？30份我頭先已經問咗啦，我頭先已經同你講咗，跟住我就話要使唔使要申請30份？係因為佢冇庫存嚇。2、3上車。好嘅，已經上咗啦。因為我哋呢個石墨烯咧已經打咗特價噶啦，如果你覺得過敏嘅，你用咗嘅你可以退下，剩翻29份，剩翻29份，剩翻27份。未埋單嘅係咪啊？拍得咁快嘅？係，我咁樣貼咗，每晚貼一下，貼咗大概個零星期之後咧，我成條頸係鬆咗好多噶啦。係，冇錯，剩翻23份。23份。我覺得佢嘅消炎能力咧係好好。係啊，我都話佢拍得好快噶啦，因為佢平啊嘛。你喺醫某院開咧，起碼都要30蚊一盒，但係我59蚊9，我6盒，為咗幾錢啊？冇錯，6盒。你而家你咁樣嘅話，為過係1盒啊？係嗱，剩翻幾多盒啊？快啲講咯！佢貼嘅佢唔治標，佢治標唔治本，你食埋呢個會更加好。食埋呢個都唔算唔治。都唔算治標唔治本啊，因為佢有消炎嘅作用啊。係啊，咁佢都可以治標啫。即係有陣時都要諗下自己個銀包噶嘛。你如果你買唔起嗰樣嘢，值呢一樣嘢59個9，我覺得好超值咯。係啊，剩翻17，剩翻14份，13份可以試用嗎？俾你試用2片。你覺得唔好用嘅，攞翻個盒退翻嚟就得啦。試用2片都抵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可以試用，你好似比如好似我咁啦，你試下你自己貼你嘅位置。剩翻10份。你如果有邊度唔舒服嘅，你可以貼佢，貼一晚就咁。數都拍過10份，9份，9份。你要一位啊，梁仔，你要嘅你自己拍啊，因為唔夠啊，嗰個數量。8份啊！大力推薦啊！因為佢抵啊，佢159蚊幾，佢6盒，你10蚊盒都唔10蚊盒左右。小雲又係香港嘅，聯繫唔到嘅，佢個號係聯繫唔到嘅。咁你叫我表妹幫我回關佢，邊個小雲啊？頭先嗰個小雲4個好啊嗰個啊。佢叫你做乜嘢啊？佢話我要一位娘仔啊。呢個叫小雲嘅，叫我關注佢啊。小雲喺邊度嚟啊？
喺上邊啊！我點關注佢啊？佢唔知佢關注咗你未啊？如果你就咁側一關注佢咧，你都係點唔開，打唔到字俾佢嘅。我點解會咁樣嘅咧？香港有啲帳號佢係可能未實名認證，跟住係聯繫唔到嘅。一盒有幾多片啊？你講俾佢知啊，兩仔。一盒嘅話有6片，裏邊每盒咧佢裏邊有2袋，每袋咧裏邊有3片嘅，所以一盒裏邊咧有6片。咁你6盒嘅話到手36片。嗱，呢個一頁嘅媽媽話佢貼日本嘅，佢20美金一塊，而家貼好似咧係1.6，係啊係1.6毫子，1蚊6毫子，剩翻5份。好抵啊！抵啦，你當係貼下佢，你咪當治療下咯，啱唔啱啊？蘋果唔知點解連唔到你啊？連我邀唔到你請咗好多次啊！㗎啦，我邀請咗你好多次啦，蘋果，你要點接受先得㗎？我已經邀請咗係啊，你。初咧第一次我叫阿小丸連我係連極都連唔到，因為你嗰個實證咧係填晒你嗰個資料啊，係入唔到㗎。咁跟住再阿 Bell Bell 教我點樣去 set 嗰啲嘢啊！剩翻3份咋？呢個石墨烯啊，佢好好用噶，所以我叫直播間嘅朋友仔話啊，我不如買下佢啊，我不如試下屋企看下門口啊，係咪啊？